下海嘅 AKB 或者系列嗰啲啦，我揾咗咁啊順便啦，就其中一個就係中西女賽啦。我應該講 A.V 名定真名咧？講 A.V 名啦，山口理子啊。咁啊，另外一個骨里沙啦，骨里沙幾正，骨里沙睇啲相。正啊！呢個正啊！呢個睇正啊！跟住唔係佢個真名就成瀨里沙啦，另外一個係啦，因為佢個日本名就太多片假名啊、平假名啊唔識讀。跟住第四個就係成田里加啦。跟住第五個就係里之山末山末林啊。咁啊，近排都有一個嘅叫做金松榮子咁樣嘅，係係啊，貴部啊，係啊，整體嚟講就唔係特別掂嘅。不過佢哋啲藝能人啊嘛，藝能人出道一定有啲話題先嘅。係金松貴部好興呢樣嘢，其實研究生嘅啫，咁啊係啦，做咗一陣就冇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其實唔係完全 AKB 嘅。咁另外一個好似你講啦，就係最出名嘅就係當然係三上悠亞啦。係啊，三上啊，唔使講啦，真係。其實我就一般般，我自己對三上就一般般嘅啫，又唔算。我其實好少睇佢啲片嘅，因為佢唔係我中意睇嗰隻類型，即係佢呢個樣啊。係啊，唔係我中意睇嗰隻類型嚟。係啊，但係佢真係各方面都做得 OK 嘅。係啊，又自己發展自己嘅品牌，咁係真係出名，真係好，真係掂啊，真係掂啊！好，咁啊嚟到呢度先啦。係啊，又感謝一下我哋嘅聽眾啦，真係好多謝你，即係咁收聽我哋啦，真係。咁都係嗰句啦，我哋就嚟會有Spotify 啊咁樣嗰啲嘅。哦，正啊呢一個。係啊，大家可以喺 Spotify 聽到我哋嘅節目啦，就可以。感謝大家，咁啊，拜拜。